廣州嘅有錢人同世界上所有國家嘅有錢人係唔一樣噶。嗱，我同 J.K. 叔咪喺歐洲 hea 咗大半個月嘅，今次非常之有幸係同我哋包租公包租婆一齊嚟嘅。我之前視頻都有介紹過噶啦，佢哋就係非常之典型符合大家對廣州有錢人刻板印象嘅嗰種有錢人。因為今次我哋係8個人一齊去歐洲噶嘛，咁歐洲又好少有嗰啲4房嘅屋噶喎，所以我哋就分咗2個小組一齊行動，就此就開啟咗我同阿包租公包租婆長達半個月嘅同居生活啦。體驗佢哋嘅特殊之處就一定要睇佢哋出嚟旅遊帶嘅行李噶。其他地方嘅有錢人可能會帶珠寶首飾啦，但我哋開箱發現嘅第一樣嘢係芫茜麵。再嚟睇下第2樣嘢吓，味道仔，佢哋仲要帶咗8支。跟住落嚟我哋聽下包租婆自述。花麵2大包，1支花生油、烤汁、油菜、辣菜、鹽焗粉。如果前面嗰啲都未算好過分嘅話，我哋跟住落嚟睇下呢一個黐咗線啊，砧板啊，朋友們，砧板啊！佢同我講呢個砧板係喺印尼托翻嚟噶，帶住佢去過埃及，歐洲係佢第3站。你哋有冇諗過一個砧板去旅遊嘅國家仲多過你啊？即係見完個砧板之後，我覺得呢啲電磁爐啊、筷子啊都唔算係乜嘢噶啦。直到佢老人家喺呢個盒仔度又揞咗一樣嘢出嚟，買支 gas 我哋就可以打邊爐噶啦。gas 爐啊！嗱，呢啲咪就係廣州有錢人獨有嘅樸實無華咯。咁眾所周知，意大利3件套就係披薩、意粉、海鮮飯。正宗嘅意粉同埋海鮮飯仲要係生骨嘅，我哋廣州人一定食唔慣噶啦。再睇下佢哋啲海鮮，就好似法老王敷面膜咁，又老又乾啊！而令到廣州有錢人感動嘅事情呢，絕對唔係歐洲嘅奢侈品有幾琳琅滿目，反而係一波完美嘅生菜會令阿包租公發出由衷嘅讚嘆。好似假咁喎，你埋單得快啲。我嚟都冇啊！所以成程旅遊我哋做得最多嘅事情就係我哋7個人望住阿包租婆喺度打包啲菜。佢話歐洲賊多，一定要保護好啲菜。事實證明佢哋又真係保護得好好，因為我哋呢一程旅遊有人車都唔見咗，但係我哋啲菜仲喺度。關於飲食呢一方面，點解廣州人冇辦法將就呢？睇下呢條視頻你哋就明白噶啦。你係咪話我點解唔食個皮啊？係咪？有錢人對於我哋呢啲小中產嘅影響一直都係隆重而深厚嘅。嚟到佛羅倫薩嘅時候，包租婆突然間想話食粥。嗱，我話俾你哋知，歐洲啲油一啲都唔平噶，仲有個死人意大利周圍都係限行區，但我哋係都要兜幾公里揾間華人超市嚟買米，因為佢哋話外國米係煮唔出靚嘅廣州粥噶。於是我喺南意嘅秋天，個個都喺度食包皮嘅時候。包租婆，我想訪問下你，錢到底係賺翻嚟嘅定係慳翻嚟嘅咧？你覺得？其實我覺得都唔啱，應該係皆省省皆花花。其實我可以有時好貴食一餐飯，但係你餐餐要我食貴飯真係唔得。我始終都係中意食住家菜。點啊？睇完成條視頻，你哋揾到自己同廣州有錢人嘅共同點咩啊？